睇到晒航空新城最靚嘅一個景觀㗎。咁到咗今時今日，佢要甩手嘅話，都要蝕足200萬以上。Hello， 大家好，我係港仔灣區 Hugo， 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今晚航空新城呢一度啦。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一個新盤咧，就係我哋呢一個華發保利天和啊。咁呢一個項目咧，當其時業主買入嘅時候咧，係可以睇到晒航空新城最靚嘅一個景觀噶。咁到咗今時今日，佢要甩手嘅話，都要蝕足200萬以上先至有機會甩到手嘅一套單位啊。咁我而家新企嘅位置咧，就係我哋珠海今晚航空新城嘅一個停旅路路線啦。咁喺呢一度咧，平時踩下單車啊或者散下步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嘅。咁項目嘅地理位置都十分之好啦，靠住我哋一個金湖公園啦，以及我哋而家新起嘅一個停旅路路線啦，以及距離我哋呢一個華發雙都千億配套咧，都係揸車10分鐘嘅一個車程嘅啫。咁再由屋苑呢一度出發，揸車經翻我哋紅鶴大橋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關口咧，都係僅需要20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咁喺配套交通方面咧，亦都係十分之便利噶啦。當年買入嘅呢一套單位咧，係足要成400萬嘅。咁呢一套單位點解當時可以吸引到業主使400萬去買入呢一套單位咧？我哋而家即刻一齊去睇睇先。我哋而家入到小區入邊啦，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保利天和嘅1期單位啦。咁1期呢一邊咧，佢當其時交樓咧係19年交付嘅，咁至今都過去咗5-6年嘅一個時間啦。整個小區嘅一個維護保養啦，以及公共設施啦，保養得還 OK 嘅。咁整個小區呢一邊咧係分為6棟嘅，總戶數咧係575戶，容積率係2.9，佢個綠化率咧係35%嘅，而佢嘅物業管理費咧就係3蚊雞人仔1平方，由保利物業去管理翻嘅。咁我哋而家睇咗一下1期呢一邊嘅入住率咧，大概係3到4成左右嘅一個入住啊。咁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咧，係匯聚晒整個航空新城最靚嘅景觀，都可以喺你屋企睇到晒。我哋而家即刻上去欣賞一下先。好啦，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呢一度啦，咁佢電梯佈局咧一出嚟咧就係專梯專戶嘅。咁出邊呢一度咧雖然係屬於公區嘅空間，但係你自己可以放翻啲私人物品喺度嘅。咁呢一套單位今日帶大家睇嘅咧，最關鍵嘅就係呢一個景觀啦。可以講話整個航空新城最靚個景觀喺你屋企全部睇到晒。咁我哋遠處嘅海景啦，包括我哋下邊嘅別墅景啦、高爾夫景啦，以及我哋航空新城前邊嘅歌劇院以及航空新城最高嘅寫字樓，全部喺你屋企睇到晒。咁當年咧想買呢一啲單位咧都十分之困難嘅，以及價錢咧亦都非常之貴吓。但係今日咧就真係俾你執到個筍盤啦。咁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戶型嘅佈局先。咁頭先咧我哋喺度入嚟啦，就係我哋當時開發商交付嘅一啲鞋櫃啦，以及收納櫃喺度嘅。咁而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公共嘅衛生間以及沖涼房啊，乾濕分離啦，以及洗手盆咧全部做好晒俾到你嘅。咁飯廳嘅位置就喺度嘅。咁飯廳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廚房咧佢係一個 U 型嘅一個設計啦。咁當然啦，都幫你做埋呢一個隱藏式嘅一個冰箱喺度。咁然之後抽油煙機啊，以及消毒碗櫃啊，我哋一個熱水器咧，全部都配齊晒俾你噶啦。咁買啲家私咧啊，同埋呢啲家電就可以入嚟住噶啦。咁呢一套單位咧，仲有一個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大橫廳。其實呢一種戶型設計咧，喺而今嘅市面上邊咧都十分之稀缺噶啦。咁再嚟睇下我哋房間嘅情況啦。咁佢一共係有3間客房，一個主人房嘅。佢3間客房嘅景觀咧，都係可以睇到我哋金湖公園嘅一個景觀噶。咁可以大概睇下呢一個景觀，其實都非常之靚嘅。每一間客房都係咁樣。咁然之後前邊呢一度咧，我哋第二個客房咧就喺呢一個位置。咁呢一邊咧都可以放到米半床啦，做翻啲衣櫃啊，以及有一個大嘅飄窗位喺度，俾你自己利用翻嘅。咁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第3間客房啦。咁呢個戶型係4房
領位嘅一個格局嘅。咁同樣噶啦，都係一個飄窗啦，以及床位空間十分之充足噶啦。咁最關鍵咧就係睇埋我哋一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呢一邊咧，一入嚟咧就會有一兩排嘅衣櫃啦。已經係做好晒嘅，咁再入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洗手盆智能馬桶乾濕分離全部都係配好晒噶啦。咁而入翻嚟主人房呢一邊咧，佢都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主人房咁南邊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嘅一個金湖公園嘅一個景觀啦。呢一個係我哋主人房專屬嘅一個露台望翻出去，同頭先露台嘅一個景觀都係差唔多嘅，海景別墅、高爾夫球以及我哋港新城嘅核心片區，全部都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咁如果係平時逢年過節可能喺呢一度咧都可以睇到啲人喺海邊嗰度放煙花或者日頭咧喺間露台呢一度咧都可以望到人哋打高爾夫嘅。不過我哋而家望出去啦，都見到有啲人喺下邊打下高爾夫咁樣，其實都幾寫意嘅呢個露台。咁好啦，咁呢一套單位嘅面積咧就係161平方嘅。咁而家經過 Hugo 同業主商量完之後咧，呢一套單位最終而家掛牌價錢咧係220萬，咁單價咧就係13000幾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冇入住過嘅一個咁靚個景觀嘅單位啦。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可以 WhatsApp Hugo 啦，攞翻呢一套單位嘅詳細資料嘅，或者如果你得閒嘅話，可以親自過嚟現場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咁靚一個景觀咧。我覺得你唔睇咧就真係走寶啦。咁好啦，今期嘅節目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